我感覺到個氣氛咧係好熱鬧嚇，好有氣勢啊！咁我喺度咧鼓勵各位同學就唔好計較輸贏，最緊要咧係全力以赴，俾自己嘅拼勁出嚟，一定係表現出咧係理想嘅成績。就可以請到跑到第1嘅呢位同學咧去接受我哋訪問啦。首先我哋想問下第一條問題，就係你今次咧攞到第1咧，你哋滿唔滿意自己嘅表現呢？我都幾滿意㗎，因為都贏咗啦，同埋我都可以達到賽前嘅對自己嘅期望。同學，你啱啱喺賽場獲得冠軍有咩感想㗎？好驚喜咯，因為我冇諗過我竟然可以咁。大家打下氣啊 SUCCESS We are Charles, we are the best We are the best想問下咧，你哋
哋一向咧都好優秀啦，咁就攞咗好多年冠軍。咁你哋有冇信心攞多一年嘅冠軍呢？咁梗係有啦，因為我哋不嬲都覺得啦隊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啦，所以我哋平時都勤加練習，咁希望呢就可以喺內容會裏面發揮得最好，即係嗌得最大聲，希望大家都感受到我哋啦隊嘅熱情咯。咁你哋咁有信心，可唔可以透露一下你哋嘅絕招同心得呢？我哋就係會好勤力咁樣不斷去搜集資料，揾一啲唔同嘅絕招，跟住再參考，再去改進，做一個更加好嘅絕招，自己做嘅。喺我哋呢一年，我哋係非常之興奮啦，同埋仲希望嚟緊嘅每一年都可以再攞更好嘅成績。每個中四歲都用咗好多汗水，用咗好多時間去努力咁訓練，先得到咁嘅成績㗎嘛。啲社團嗰啲都好努力去參加唔同活動啦，跟住啦啦仔咧都好踴躍參與我哋啲練習啊，好團結咯今年香社。咁我覺得大家最緊要係開心啦，即係開心跳啦啦咁係最重要㗎。咁學姐比較冇咁積極啊嚇。有冇參加啲咩項目啊？哇！我參加咗15跳遠同埋推遠球啊！哇！好多謝同學接受訪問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哲啦，咁我喺身邊嘅咧就係我哋Form 1係咪Form 1啊？Form 1嘅 Bravo 嘅組員啦，劉柏希啦。咁我想問下劉柏希，今年你對於你自己嘅表現滿唔滿意咧？參與？絕對唔滿意，多謝。咁我想問下劉柏希點解唔滿意咧？